雪糕啊！今日我哋嚟玩 Minecraft 啦。咁咧，今日我哋嚟睇咧就係一個紅石嘅地圖，就佢哋裡面用咗好多咧係用紅石整成嘅嘢。咁今日咧我哋就嚟玩下啦。我夜晚其實 time set 做數 OK。咁我哋就由邊度開始睇？最尾開始睇啦。咩唔知乜嘢 can， 乜都冇。咁我掉垃圾，我擺一個告示牌。我諗應該掉垃圾，個告示牌唔見咗。再較大聲啲，睇大家聽。係啦，聽到好多嘅聲。我估應該係用嚟掉垃圾嘅。隔離嗰個係咩嚟嘅咧？唔知咩 password door lock， 即係可能係要用 password 嘅。Click this button。password， 即係掉落去呢個漏斗。順便一頭我用咗財嘅爆，大家睇唔慣咧，就唔好意思啦，因為我真係用慣咗。Click Task to close and to get your password。咁樣先，咁呢個係咩？應該估係發 password 啦，擺咗落去。然之後咧 ，Click this to open the door。OK。然之後呢個咧就要掟一個物品落去啦，就係我哋所講嘅 password。咁入去咧就捉到個紅色機關，就令到呢個道門開咗嘅。咁對面咧，睇先啦。cooking 即係煮嘢食，呢邊可以擺呢一堆嘅嘢食。呢個係燃料嚟㗎，木棒啦、煤炭啦、啲木頭之上。咁呢啲就係擺開煮嘅嘢食。攞一個煤炭同埋呢一個我最中意食嘅薯仔啦。咁即係掉呢個煤炭落去，撳唔撳到？咁都奇。然之後就係掉呢個薯仔落去，咁佢就話佢會幫我煮㗎。聽到啲聲，仲未有喎，係咪失敗？都冇炸薯仔，燈着咗。我知啦，佢咧就係煮嘢食，然之後佢可能煮完之後就令呢個燈着，就話俾你聽啦。我諗後邊應該有啲紅色機關嘅，咁係咯。嗱，呢個熔爐嚟，佢就將我掟落嚟嘅嘢食就擺落個熔爐度，煮好咧就擺喺呢個頭，就係掟翻上去俾我，然之後擺落個箱度。OK， 明白。然之後呢一個咧，唔知乜嘢啦，可能抽獎機啩。咁啊有鑽石、鐵、金，寶石，唔知乜嘢寶石。呢部機器我唔係好明用嚟做咩嘅。睇完，咁總之點啊？叫我哋攞多啲寶石，攞走埋啲鑽石，攞走埋啲鑽石，攞走埋啲黃金。望下我好有錢呢，我有6寶石。鑽石有黃金，耶！我係一個非常有錢嘅人。Logo light 呢個係着燈，熄燈。簡單嚟講，呢個就係一個開燈同埋熄燈嘅。哇！啲紅色都睇落去都幾簡單下，幾簡單啫。我都唔知啊。Open door。Open and close。
哦，開門同埋關門裝置，我睇唔出用咗咩，紅色嘅裝置。呢個咩嚟嘅咧？有告示牌，唔知乜嘢。呢個係 on，呢個係 off。哦，地獄門裝置去到邊？送我去地獄屋，送我去地獄屋。真係送到，嗰度仲有石英，好多石英，睇得出呢啲係石英嚟。嗱，呢啲係石英嚟嘅。俾我個搞。好難揾，都係唔係好慣啊！俾一個鑽石膠，效率。效率會唔會太勁啊？有啲甩機，唔好意思。係咯，地獄石英嚟嘅，但地獄石英係咯，石英嚟嘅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？石英係最容易賺經驗值嗰個嚟㗎，真係好容易賺。呢啲地獄石咧，因為啲地獄石出嚟。總之我哋乜都有，我哋係好有錢嘅。我哋有金啦，我啲都有。翻去啦，呢個唔係正題嗬，係錯。嚟嘅。然之後要 off 係 off 就倒咗啲水落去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地獄門，即係你唔想，例如話你唔想地獄豬人走嚟，Open night，而家係早上，唔係好明呢個裝置，我真係後面擺到太陽能板，部機有啲力，唔好意思。好啦，呢個係咩咧？2 emeralds each team。我俾呢啲金蘋果，但係其實我已經有錢啦。但係你係都要送啲俾我咧，我唔介意。電話係唔可以接，大家停一停。好啦，翻嚟繼續。咁大概呢個就係一個裝置啊。Which others? Put emeralds here。我唔想訂 emeralds，我訂啲告示牌。然之後咧 ，collect is lies on not yet。我訂咗啦。媽咪講咩？落去睇下咩嚟先。有啲劍喺度，我漏斗爆咗，識嘅。但係佢都冇嘢俾我嘅。我訂張卡士喎，同埋訂個薯仔落去。但係佢都係唔俾嘢我喎，係咪出咗啲咩筆啊？我覺得係佢出咗啲筆，因為正常嚟講我唔訂 emerald 先咁冇事，唔知解呢啲嘢。咁我唔知啦，可能部機有啲問題，定係我整壞咗佢咧？是但。好啦，唔知乜嘢嚟嘅。叫我訂6寶石，我訂金寶，訂薯仔俾你。好啦，快啲俾時間一件嘢我。麥當貓，冇理由㗎，我明明訂咗嘢落去㗎。係咯，擺嘢落去咯。呢個就係抽獎機。
經驗藥水。我呢個就用咩好咧？我要鑽石咁俾我。咁呢個大概就係你指標指邊個咧，點樣撳個掣咧，佢就會俾咩你。然之後呢個慢慢過嚟嘛。password 喎，喂，幾錢啊嘛？1、3、垃圾信呢個係顯示佢用嘅道具。夜晚咁快，繼續變翻做上，繼續我哋嘅旅程啦。咁呢個可能都係星星啦。食啲咩好咧？食呢個。有冇跌出嚟啊？紅仔周字冇試下嘛？冇嘢跌出嚟喎。雙人有鞋。係咯，雙人有鞋。第一個呢個，係呢個，再撳一次。好，然之後要塗衫。真係有喎，佢唔係講笑喎。呢個機得喎，但係隔離嗰部機唔得嘅。成套鑽石得，做 check it。我成身都係鑽石啊！我係個有錢人。跟住呢個咧都係抽獎機之類，但係就唔係，佢呢個應該係整個藥水，例如話我加呢一個咁，然之後我就係加呢個蜘蛛，然之後咁我就喺度釀藥水啦。開唔到水，係啦，呢個自動釀藥水機。咁我諗呢個成個地圖嚟㗎啦，係咯，所有嘅紅石機器咧，我哋全部都玩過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日都拍咗好耐啦，而且咧都拍咗成13分鐘左右㗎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就放咧就到此為止啦，大家拜拜。